咁啊，今日咧介紹一個咧好靚嘅單位，好市正，同埋咧 1+1 再好特別間2個洗手間嘅。咁好多朋友啊見到喺單攤裏邊咧，喺個書房叫 +1 啦。咁好多時佢係細嘅，而呢一個咧肯定係大嘅，即係有趟門嘅自己，咁可以獨立空間啦。咁裏邊呢個書房咧係可以變做第2間睡房出嚟嘅。因為佢有2個洗手間嘅空間咧，第一個喺個廳呢個洗手間咧已經係可以沖到涼企缸噶啦。咁係啊，喺後邊嗰個洗手間一樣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咁就好好用噶啦。咁所以喺市中心嘅黃金地段嘅時候咧，呢啲新啲嘅 condo 設計，咁可以令到係有2個，可以到時咧收租嘅時候咧就可以變咗2個朋友一齊收租又得，或者個 family 大啲嘅都可以接受到嘅。喺呢個廚房裏邊咧，新式嘅 condo 咧，咁佢呢啲雪櫃咧係內置式嘅，同埋咧佢保養得 very good， 跟住咧裏邊咧微波爐好，同埋咧我哋爐頭全部包晒 backsplash 嗰啲包晒啦，同埋咧呢啲抽油煙機。咁我自己呢啲 size 咧，其實好多都好見使嘅，好襟用，同埋呢啲空間咧其實多出嚟啦。咁都係一樣，我哋有一個深啲嘅洗手盆，咁所以我哋煮餸起嚟咧都會方便。同時間咧，呢度附近好多超市。咁入到嚟一個客廳嘅 open area， 好好用。除咗高樓底闊咧都可以擺到電視機添。咁喺市中心呢啲地方嘅話咧，呢個單位其實係已經去到喺個90分以上噶啦，因為佢係一個 1+1 再加2個洗手間。咁我哋出到去啦，而家係外邊個景咧好靚，見咧就一定見到 CN Tower 添。然後咧，我哋都好似陽台嘅設計咧，佢唔會黐住隔離，全部都係獨立嘅陽台，空間咧係會擺到啲凳仔同埋茶几仔。出到去呢個畫面咧，咁就會話第時咧，你唔需要面對面對住鄰居。咁我哋睇埋個主人房先，呢個主人房咧，我自己咧都中意嘅。咁就係咧，佢個空間感咧，除咗3邊落床之後咧，有個好巨型嘅Windows 睇喺度嘅立體 Windows 啦。咁高樓底之後咧，佢個 closet 都好大嘅雙門趟嘅，咁所以咧佢放嘅嘢會放得好多。3邊落床之後，跟住佢個洗手間一陣咧見到都會係我哋呢個大型已經算個大嘅洗手間。咁嚟緊呢個 builder 咧，就會一個好好嘅設計就係趟門。啱啱你個書房又係趟門，呢個都係趟門。意思就係咧，佢打開同閂埋嘅時間咧，空間唔會好佔位，唔知一開出嚟咧用唔到。咁所以一趟門嘅時候咧，走廊位用到同埋呢個嘅地方都用到。咁而家今日我哋講翻客廳啦，呢個地方再加埋咧，我哋其實喺側邊呢個位咧，係可以擺到一張茶几或者係食飯嘅地方。咁可以做出嚟嘅空間咧，就變咗有一個地方同2個活動空間。跟住我哋睇翻咧，我哋而家嗰個洗衣房先。咁洗衣房喺入嚟呢個位咧，佢係呢個有乾衣機、洗衣機整好晒嘅，同埋咧佢趟門之後咧，一個好大嘅地方咧，可以擺到我哋嘅衫。咁喺呢度嘅，咁出到去嗰時一啲褸咁樣。咁我哋其實喺呢邊多倫多咧，係可以去到地下城啦，又有地下鐵啦，跟住坐車又方便。咁其實有時外套咧都唔需要一件好勁嘅外套噶啦。咁我哋今日咧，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 1+1 2個洗手間嘅單位咧，歡迎你聯絡我哋。我係 Johnson，咁我哋喺下一次同你再聯絡。